哦，你真係準時啊！我同你介紹呢個我拍檔招士，呢位龍哥，隨便坐，請入去啊！我唔走，我死都跟實你噶啦！咪求救我啊！妖狐，快啲先！咪求！
到而家仲唔信我啊？做藝呢行最信嘅係自己。呢份聖誕禮物喺法國寄嚟，我啲錢呢？做咩啊？又是一個人喺度胡思亂想，做我哋呢行係唔應該諗得太多過去嘅嘢，或者係啦。但係如果冇過去，亦都唔會有而家。睇下你啊，飲酒飲到手都震埋。酒同槍我都中意嘅。想當年，我每做完一單 order，我都會飲到大醉，而且一醉就3日。唉，如果為咗飲酒，只有放棄揸槍。咁你可以戒咗佢㗎。阿玲，你而家行緊嘅路，我以前都行過。話晒，大家都係同一條船嚟嘅。我走嗰陣，提案咗係雨季 ，with name is 共和國 ，fuck off， 唔好睇啦。係咧，上次你殺龍威，啲乾淨你攞。做愛呢一行係應該咁嘅。正如你養隻狗，都唔想佢成日賴屎賴尿，留翻啲手尾你跟嘅。啱，我就係中意你啲咁嘅脾氣。呢啲係你下次嘅任務。就一耐。點啊，家姐？我啲發文唔錯啊嘛，為咗幾張相俾你，我特登去買個音樂相盒噶，算係禮物噶啦。巴黎家陣仲落緊雪啊，相信今年可以過個白色聖誕。不過點都唔似得喺越南嗰陣過聖誕仲有椰青城。如果你嚟法國過聖誕就好啦，可以到我間大學度玩，順便介紹我 girlfriend 你識添啊！佢好正噶，又好傾，你一定中意佢。係呢？點解一直唔聽見你拍拖嘅？得閒就扮下靚啦，唔係嫁唔出噶。我夠鐘上堂啦，下次再傾過啊！唉，呢排真係踢晒腳，我都唔知點解咁多人想去美國嘅。唉，要你等咁耐，唔好意思啊 ，Betty 小姐。等我嚟介紹，佢就係美國派嚟嘅 CIA。你好嗎？呢位呢就係 Jonathan 宗教。我哋大家坐低一齊慢慢傾。好。嚟啊，請坐。Jonathan 呢係負責調查呢度嘅美軍偷運假美鈔嘅 case。咁你手頭上有咩資料呢？
根據我哋調查得嚟嘅資料，美軍裏邊有啲害群之馬，利用軍人豁免特權將大量偽鈔運入美國。黑市價呢就係1蚊堅嘢換10蚊流嘢。呢啲料啊，通街都係啦。照我哋估計，偷運入口嘅假美鈔最少都有3億5千萬咁多。我而家唔係同你哋討論經濟上嘅損失啊，喺 CIA 嘅立場嚟講啊，只係希望盡快瓦解偽鈔集團嘅幕後組織啫。而家有關嘅資料全部都喺晒個 file 入邊嘅。呢個黃山個來頭認真唔簡單，係咩背景嚟㗎？黃山係菲律賓嘅黑幫頭子，偽鈔係佢其中一範。咁你哋軍方可以得到呢條線咩？可以，過2日我哋將會假扮買家，同我哋進行交易。點啊，叔？啱做啦，boss。交啲貨俾佢。係。我哋 CIA 要拘捕你哋，仆街放蛇！